我真係唔想帶佢出街，又要控制佢，又要理埋旁人嘅眼光，係好辛苦嘅事。當上完呢度之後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走都係搭地鐵嘅而家。大家好，我係冠琪爸爸。琪琪而家今年5歲啦，咁佢當初做完自閉症報告嘅時候，大約係4歲左右嘅。咁其實佢之前都已經發現到佢有少少同其他小朋友唔同嘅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唔善於去表達自己，亦都唔係好想去講嘢或者同人溝通。都有朋友同我講就係其實每個小朋友都應該配合返佢適合嘅教育。如果喺自閉症方面嘅話，咪可能有其他特別嘅教導啦，令到佢發揮返自己嘅優點或者所長咁樣咯。然之後就揾到你哋個機構啦，咁又去報讀呢啲 course 啊等等。我哋喺屋企係好難同佢做功課，佢唔係做唔到，佢唔願意做。咁但係我見到佢係嚟呢度，哇，好合作喎，寫得比喺屋企好添。除咗寫嘢之外，咁我諗喺講嘢方面，其實我都見到有進步嘅。而家可以好簡單去表達啲句子啦，老師都有講話佢講嘢多咗，同埋佢開心咗嘅。呢20日其實唔係一個好長嘅時間，觀課之後我就覺得進步上我見到係有嘅，係啦，亦都唔細嘅。最簡單就係而家搭地鐵係乖嘅。我小朋友係好中意地鐵嘅，佢一開門咧，佢就要衝入去，咁啊周圍走唔停嘅，或者望住啲人話我要坐，咁我哋又會唔好意思，即係作為家長，你自己小朋友騷擾到人咁樣，但係你又係咯。當上完呢度之後，最近我係帶到佢出去尖沙咀食飯啦，咁成程佢都係乖乖地企喺個扶手度，捉住道門閂埋，佢咪望風景咯。比以前嚟講，其實而家已經係進步咗好多。可以同我屋企人啊，或者其他嗰啲講話，其實而家要安心帶佢去地鐵，冇問題啊。始終每個人嘅，尤其是小朋友嘅潛力好大㗎嘛。無論小朋友有冇呢啲自閉症都好，其實都唔阻礙到佢發揮專長。反而自閉症嘅小朋友對佢中意嘅嘢投入度係更高。只不過你要用返適合佢嘅教導方式去教導佢咧，其實同正常嘅小朋友係冇乜分別。或者會比佢哋做得更好。